睇戲太凍或者太熱出聲。咁如果聽下想去廁所，隨時舉手得。咁廁所攞條鎖匙個隔離嘅啫。OK。至於有咩問題，即管開聲嚟。相當輕鬆。先去攞支水飲，先去攞支水飲。教個圖啫。Hello， 大家好，晚安。咁我哋唔等啦，我哋正式開始啦，好嘛？咁樣咧，第一樣嘢想問下大家食晒飯未先？食晒飯咁就好啦，因為咧我驚大家餓親。如果真係想食少少嘢，或者要飲啲嘢，隨時出聲，我哋準備咗少少餅同埋水嘅。咁唔好餓親，千祈唔好餓親啊！咁而家我先去介紹一下我自己先。咁我叫Dennis， 姓周嘅。咁咧其實咧你哋咧可以叫我阿耀嘅，或者耀仔，因為咧我中意，因為呢啲通常都係我前輩咧會嗌我呢個名，因為我都覺得親切啲，同埋比較後生啲。咁你哋可以嗌我做耀仔。咁因為今日人唔係太多，所以咧用一個輕鬆少少嘅手法同大家去講退休三寶同埋長生津呢樣嘢。第一樣我想問一問大家先，俾個 feedback 我即係俾個回應我啊。長生津大家知唔知係乜嘢？有冇人知道長生津嘅全名係乜嘢？都唔到好，完全有概念嘅。好啦，咁樣退休三寶又係啲乜嘢？有冇人可以講到一兩樣出嚟㗎？逆按鈕、逆按保單、年金。係啦，你非常之清晰。點稱呼你？杜小姐，我送份禮品俾你。早講啦！小問題。一陣仲有好多問題俾你答。係啊，咁樣嘅如果大家都會有少少基礎嘅概念，咁稍後聽嘅嘢會更加清晰，更加容易入腦。所以咧多謝大家俾個回應我先啦。我最驚咧，因為我食飽啊，我唔係驚你哋瞌眼瞓，我驚我講下瞌着咗啫。咁所以咧，多謝你哋俾個回應我，起碼我都12分精神啦，係咪先？大佬有好多人聽緊㗎。好啦，我哋正式開始我哋話題啦。咁其實咧
今日嚟到我哋咧，除咗講就講頭先有兩個題目，但係咧其實咧我哋係一啲秘笈嚟。喺呢個武林裏邊咧，其實咧我哋就存在咗呢啲秘笈。呢啲秘笈就係點樣可以幫你哋喺退休裏邊拎到更多、賺到更多，可以如何可以合規合法之下咧攞盡政府俾我哋嘅資源，呢樣係我哋首要嘅目標。好，咁武林啊嘛，係咪先？頭先講我啲秘笈喎，秘笈有幾式噶嘛？頭先咧退休三寶係咪得三樣嘢啊？一定係得三樣嘢啦，咁咪做乜叫退休三寶？但係喺我哋眼中，其實仲有第四寶。第四寶呢樣嘢係一個秘密嚟，唔係個個話都俾你哋聽。稍後你哋就會知道啦。希望你哋今日可以袋住啲嘢，可以離開呢間課室。好啦，首先咧，在座頭先都見到我哋幾位啦。咁我先，我叫咩名啊？係非常好，可唔可以叫翻個耀仔？我覺得後生啲。係啦。另外，我哋大師姐係着褸嗰位，呢位大師姐，你唔好睇佢瘦瘦削削，佢好打得㗎。另外，隔離可愛小可人，係啦，咁啊黃小姐咧係我小師妹，咁啊應該大家都同佢溝通過㗎啦，電話啊或者任何方法應該都同佢溝通過。咁啊事不宜遲啦，我哋咧就準備開始今日嘅話題。咁頭先有冇大家睇過一張報道啊？呢張報道就係關於退休三寶啦。有冇人聽過永明？我哋係來自永明派嘅。永明係邊間？我哋呢間永明呢間公司，大家有咩認知？強積金啊！係禮品唔該。係，我哋我都幫襯過永明啊嘛。非常好啊，多謝你啊！咁咧，我哋永明派，你知啦，其實呢個武林每一間各有寶號，咁我哋係來自永明嘅。永明其實同我哋政府合作咗，政府即係我哋嘅民主，我哋嘅民主合作咗，民主去即係整咗啲 product 出嚟，即係整咗啲產品出嚟。呢間公司就係叫退休香港年金，專門就係幫退休推出一啲退休產品，等香港人未來到退休嗰陣時有個生活嘅保障。咁而家我哋合作咗啦，呢三張係一張證書嚟嘅。呢三張證書就係政府認可我哋三位去幫手做一啲宣傳，做一啲銷售，令到大家可以有一個更加美滿、更加幸福嘅退休生活。好啦，正式開始啦。咁頭先我講緊武林㗎嘛，咁我想武林度帶翻你哋出嚟先，就睇一睇香港現實嘅環境係咩？大家睇到呢張圖。大家有啲咩感覺？死人，係啦，嚇！大家都睇得出呢兩位係老人家。其實我第一次睇呢幅圖嘅時候，我覺得非常之心酸，因為呢一幅圖除咗佢表現出嚟嘅嘢之外，其實佢就係正正係香港現時今日出現緊嘅一啲寫照，好多。年紀開始，即係香港步入一個老年化，好多長者後生嗰陣時拼搏，然後組織家庭，生兒育女，目的之後為咗可能有一個概念就係養兒防飢、養兒防老，但係啲仔女大咗，佢哋都會有仔女，有家庭嘅負擔，問題就嚟啦，佢哋唔係唔想照顧爹哋媽咪。唔係唔想俾更多佢哋點樣，但係無奈地佢哋做唔到。同時之間佢亦都會憂心，究竟爹哋媽咪嘅生活會係點？會唔會喺度節衣縮食？會影響到佢身體健康？究竟佢哋生活如常？佢哋呢樣嘢係佢哋憂慮。如果喺長者嘅心目中，其實佢哋仲會諗緊，喂，我都唔想靠我啲仔女。冇人會想攤大手板問啲仔女咯。一來有自己嘅尊嚴，第二亦都唔想成為屋企人嘅負擔。呢樣嘢就係香港而家嘅寫照。今日嘅講座希望可以幫到你哋嘅就係如何令個退休生活更加豐盛、更加美滿。
導致即係最後得翻嚟嘅就係屋企人唔使擔心，唔使憂心，而你亦都活得自在，開開心心。咁希望在座嘅咁多位都會做到呢個好。好啦，嚟緊之後咧，我就會介紹頭先我講啦，武林呢個武林，我會介紹一本秘笈俾你哋。秘笈呢本秘笈入邊有4式，第一式同樓有關嘅，大家記住佢個名。第二式就係同一啲保單有關嘅。第三式同你手上資產有關嘅。第四式其實係為你點樣去增值你嘅資產有關。咁呢4式你認住佢個名喎，之後咧我就會再問翻你哋。咁問完之後咧會有啲乜嘢咧？就睇下大家有冇興趣啦。好啦，咁介紹完本秘笈啦，然後我想介紹呢位師弟仔俾你識。師弟仔陳先生，佢絕對係一個練武嘅奇才，練武嘅奇才，即係骨骼精奇嗰啲 friend 啦嚇。但係佢絕對唔係萬中無一，因為佢而家擁有嘅嘢其實係普遍香港中產階層嘅即係嘅一啲物業啊，一啲資產。咁你唔好以為佢咁多頭髮就好後生，其實佢65歲㗎啦。即係我頭髮雖然少過佢，但係我後生過佢。好啦，佢而家喺手頭上有一個自住緊嘅物業，我住緊一個400萬嘅物業，同時之間佢有100萬，呢100萬係包括佢銀行嘅存款同埋佢未攞嘅強積金。咁呢2樣就係佢擁有嘅嘢啦。同時之間咧，佢仲會有張保單嘅。咁一張人壽嘅保單，稍後咧我哋會再同你講㗎啦。而佢而家佢退咗休啦，佢每個月咧就賺緊15000幾蚊。15000幾喺你哋心目中係啲乜嘢？有冇及啊？15000蚊，我話俾你聽，其實而家一個大學生出嚟畢業揾嘢做，第一份工15000蚊左右，即係阿陳師弟。佢肯唔使做嘢，每日去飲茶、玩雀、養魚嘅情況之下，佢都有15000蚊嘅收入，已經係比香港嘅大學生叻過好多大學生。好啦，頭先講咗4式俾你聽，記唔記得你個名？第一式係乜嘢？第一式係乜嘢？有冇人答到我？年金。邊個講樓嘅？係啦，樓學。安老按揭係關於樓嘅，安老按揭嘅樓關於樓啦。我哋希望可以做到嘅係乜嘢咧？就係你擁有一層樓，你永遠都係自住嘅啫。你自住嘅情況之下，你冇辦法幫你產出任何金錢，因為你住緊啊嘛，係咪先？好合情合理啊！但係安老按揭就可以幫到你，你如何可以繼續住喺你嗰層樓之餘，仲要每月可以有租收？你一路住一路有租收，吸唔吸引？有冇諗過有呢個可能性？而安老按揭就係可以幫你做到呢一樣嘢。其實佢申請條件一啲都唔難，55歲以上，我相信大家都未必申請到，大家都應該咁年輕。55歲以上，第二樣嘢就係一啲未補地價嘅樓宇，係咪做唔到咧？就唔係嘅喎，佢一樣可以做到。未補地價嘅樓宇有冇例子可以俾到我？有冇例子？居屋係啦，居屋同埋一啲公屋都可以納入呢個情況，但係你嘅年齡咧就可能要大少少，就要60歲先可以做得到。第三，層樓咧就要唔好太老啦，層樓要50年樓齡以下。第四咧，佢唔可以出租緊，唔可以有任何嘅租約掛住起身。咁只要你達成呢4樣嘢咧，頭先一路住一路收租嘅情況，你就可以達成啦。至於做完呢個安老按揭，究竟我得到啲咩？師妹，我可以得到啲乜嘢？好，我攞翻師弟嚟做例子啦，好冇？師弟手頭上揸住一層400萬嘅樓，我啱啱話，咁佢嗰陣咧65歲，咁就學師兄話齋啦，佢做第一招留意嚟講。咁如果400萬嘅樓咧，
按出去，咁按幾錢咧？終身你發覺佢每個月收緊9520蚊嘅收入，9500，咁你話9520蚊算唔算好多咧？嗱，C 咧其實佢目標係咩？啱先講過15000蚊啊嘛，咁如果9520蚊，未到佢理想中嘅收入嘅喎，所以佢做埋第二招保單逆按。咁保單逆按又係啲咩咧？嗱，保單逆按係啲乜嘢？首先我想問少少問題，我哋聲線咁 OK，聽得清楚㗎嘛？好，唔好意思啊。好啦，保單逆按係啲乜嘢？頭先你記唔記得阿陳師弟佢有一張人壽嘅保單？好，在座有冇人有買過人壽保單？唔需要答我，自己知就得啦。但係我想問你哋一樣嘢，就係、當初你點解會買呢張人壽保單？嗱，普遍我嘅認知就係因為我後生，我喺出邊拼搏緊，咁然後我揾錢翻嚟，我俾我自己屋企人，俾我嘅家人啦，俾我嘅家庭啦，或者俾我嘅小朋友，係啦，俾佢哋生活啦，就係、擔心中間如果有啲咩問題嘅時候，我唔喺度，咁會唔會影響到佢哋生活？就係、因為你想俾一個保障你嘅屋企人，所以你就會買一張人壽嘅保單，係俾一個保護網、一個安全網佢哋，等佢哋日後如果遇到一啲咩問題都好，都可以安枕無憂，唔使擔心。好啦，呢、個就係普遍會買人壽嘅原因啦。但係有冇諗過人壽點樣用啊？都係俾小朋友㗎啦，係。但係有冇諗過一樣嘢就係、你可以活化呢一張保單，呢一張保單可以為你變現出嚟，令到你可以有收入，可以輔助你嘅退休生活。而保單逆按正正就係可以達到呢一個目標。呢個目標就係如何可以令到你嘅退休更加富足、更加富有。好啦，佢嘅條件咧就並唔困難嘅，亦都非常簡單。55歲以上，張單咧係為你自己而買嘅。我拎住嗰張單係為我自己而買嘅，當中冇任何嘅投資成分，即係你唔係買緊一啲基金嘅保單嘅。而呢一張單係已經供斷咗㗎啦，你就已經可以申請保單逆按呢個項目㗎啦。咁好啦，可能你在座會有啲人仲係，唔係喎，我張保單咧就仲供緊嘅喎，供到終身嘅喎，咁係咪已經唔可以做呢樣嘢？其實如果有啲咁嘅情況，我哋可以過票同我哋講，我哋會提供翻一個方案俾你，絕對係可以做得翻同樣嘅保單逆按。好啦，究竟保單逆按又為阿陳師弟可以帶嚟啲乜嘢咧？阿師妹帶嚟啲乜嘢？好，咁嗰日同你傾傾下咧，同我講啦，原來係後生翻緊工嗰陣咧，就幫佢個小朋友即係買定一份人壽單，嗰陣仔細女細，老婆又要專心咁湊小朋友，咁佢驚下自己出啲咩事嘅時候咧，屋企人冇咗個保障喎，佢就買落咗一張100萬人壽額嘅保單。咁佢話：而家自己都65歲啦，張人壽單，可唔可以變現咧？我哋話，咁佢就諗啊，100萬，我而家仔女其實都揾緊份好工，可能每個月都3萬幾蚊收入，佢哋好似唔係好等我呢筆錢嘅啫喎，而家呢一刻，咁佢就話啦，咁我可唔可以用住呢一筆錢先啊？咁佢就攞去做保單嘅按揭啊。咁你見到咧100萬嘅人壽額保單啊，咁就可以攞到一個月終身1749蚊嘅收入嘅。咁佢攞完749終身嘅話咧，記得啦，佢個小朋友咧仲可以會有一筆錢留低嘅，即係仲有一筆錢留翻低俾小朋友。咁啊可以留低咗啲，即係可以達到傳承嘅效果。就係、呢個就係既可以活化咗張保單，你可以用到佢資源，亦都可以無忘你嘅初衷，繼續可以俾翻小朋友。呢、個就係保單逆按最大嗰個叫做框架。好，咁阿陳師弟咧，佢話：我一個月其實想15000蚊左右個每個月收入，咁我做完第一招，做埋第二招啦，我而家都未到我理想中嘅被動收入喎，退休之後，咁我仲要再做多一樣嘢啦。陳師弟就話啦：我手頭上其實有筆錢喺度嘅喎，咁佢就做埋第三招就係政府年金啦。
咁又可唔可以講下政府年金又係啲咩咧？第三式就係政府年金。政府年金知唔知係乜嘢？頭先我講過，佢係關於啲乜嘢？係關於你手頭上嘅資產嘅。好啦，有冇聽過舊制嘅政府公務員有長糧食呢個題材？知唔知佢嘅即係最簡單就係退咗休，然後政府俾翻每個月俾翻嚿錢佢啦，係咪先？其實年金嘅概念就係咁樣，你一筆過將一嚿錢抌入去，然後佢每個月派翻啲俾你，跟住一路派到你終身。呢個就係年金嗰個構思啊。至於點樣申請咧？其實申請仲簡單，你滿咗60歲，一筆過擺一嚿錢入去，然後你第2個月就已經可以攞錢走，即係第2個月佢會派息俾你，然後就一路攞到終身。至於個金額需要幾大，其實市場轉變任君選擇下，由5萬蚊到500萬不等，你想攞幾多就投放幾多入去。你每個月就會攞到幾多？咁我想問一問，而家在座有冇人已經係首先第一樣嘢啦，有冇人已經係聽過年金計劃嘅？佢哋舉手，呢個真係有少少想知嘅，有冇人聽過年金計劃？有聽過嘅，都有聽過。有冇已經係買咗年金計劃？係嗱，咁樣如果你係未有聽過，中間一定有啲原因，所以冇買㗎啦。咁你需要打醒12分精神，因為嚟緊我哋會分析翻俾你聽，究竟年金有啲咩好處，而我哋另外仲有啲咩方法可以配合年金去幫你做到更多嘅嘢。好啦，究竟陳師弟透過年金佢又可以得到啲乜嘢先？好，咁我攞個100萬嘅例子同大家講解下。好，如果話65歲陳師弟啦，佢諗住100萬全部做晒香港年金，咁佢會攞到啲咩咧？佢會第2個月即刻每個月收到5800蚊嘅年金收入嗱，保證嘅呢一個。咁即係1年幾多錢啊？1年咧就69600蚊㗎啦。咁你話可能大家都聽過年金，其實即係等於我俾嚿錢政府，政府攞翻我啲錢派翻俾自己嘅啫。咁咪即係冇賺過咯自己嗱。其實唔係嘅，我哋睇一睇條數啦。如果我當初俾100萬政府，其實咧我每個月收緊政府69000幾蚊啊。咁其實我要等到第幾年我先開始賺錢咧？第15年我先賺緊錢嘅，就咩意思？如果話係而家65歲啦，15年之後即係80歲啦。80歲打後你攞到嘅69000幾蚊咧，就真係由政府派息你賺緊嘅錢啦。咁你變相，但係如果你話80歲之後，如果我真係身故啦，我當初擺落100萬，咁就真係1蚊都冇得留翻俾仔女，因為你自己已經攞晒啦。好啦，咁我想問下，如果我中間想攞多啲又點算？咁要留意翻啦，政府年金咧5800蚊呢個收入咧係穩定不變嘅，即係未來就算個經濟環境點樣都好，可能話經濟環境突然間好勁，或者突然間好似 COVID-19 嗰陣時候跌翻落去，咁呢條數咧都係會穩定咁樣5800蚊嘅。咁年金我可唔可以留翻俾後人？啱啱其實講過多次㗎啦，年金留翻俾後人咧，15年之後就1蚊都冇，但係15年前咧嗱，譬如我假設性啦，如果可能你攞咗大概5年左右，剩低可能有一嚿錢，咁嗰嚿錢咧就會留翻俾小朋友㗎啦。好啦，咁頭先阿師妹咧佢講過一樣嘢，冇得攞得再多啲，係咪？咁但係大家有冇覺得最近啲錢咧好似越嚟越唔見使啊？即係你買嘢越嚟越貴，我越嚟越啲錢好似買得越嚟越少嘢。其實呢樣嘢就係正關於一個題材嘅啫，就係通脹呢樣問題啦。咁啊睇翻呢個報道啦，其實咧就等上年嘅9月咧，佢咧通脹又升咗2.2%，即係代表啲咩嘢？即係你100蚊，原本你買緊100蚊嘅嘢，你要俾多2個月，102蚊先買到。10年前可能買一個麥當勞仲係20蚊嘅喎，係咪？但係你今日買一個麥當勞咧，其實已經去到35到40蚊咁上下。你又試想下，
你啲仔女、你啲孫過多10年、20年買一個麥當勞，你估大概要幾多錢？至少都要50蚊至60蚊咁上下嘅價錢。呢個完全係因為通脹造成嘅一個問題嚟嘅。咁好啦，究竟通脹會點樣影響我哋金錢咧？就係通脹就會令你買到嘅嘢越嚟越少，因為啲嘢越嚟越貴啊嘛。如果你擺喺度你唔理，你嚿錢擺喺度唔理佢咪一路會輸俾通脹，你買嘅嘢咪越嚟越少咯。但係我哋可以提供到一個方法俾你，點樣去為你可以產生收入之餘，亦都可以解決到通脹嘅問題。小師妹唔該你。好，咁接住我就講係第4式啦，咁就係一個遞進式派息計劃。咁我一樣都係攞翻100萬嘅例子啦。咁如果陳師弟佢100萬擺落嚟嘅話咧，你會見到佢第2年到第6年咧攞緊收息收緊幾錢？收緊45000蚊，即係變相收緊3750蚊一個月啦。我哋話，咁但係你發覺，我哋話呢個計劃可以幫我哋追到個通脹啊嘛，所以下一個5年咧會派多咗嘅。會派緊5萬蚊，即係一個月4200蚊嘅收入。再落多下一個5年，第12至第16年咧就派緊6萬蚊㗎啦。咁呢6萬蚊即係幾多啊？5000蚊一個月。咁你哋會見到咧，就係跟住個通脹會越派越多嘅。我哋呢一個計劃，咁就可以抗到通脹之餘啦。重點係咩咧？重點係我哋睇到第16年嘅時候，即係個客如果65歲開始做，16年就係81歲。我哋話。81歲嘅時候咧，其實個客人已經係攞咗775000蚊嘅息口啦。啱啱年金仲記唔記得？如果16年之後仲有冇錢剩翻俾小朋友嘅？係啦，冇錢剩翻俾自己小朋友㗎啦。但係呢個計劃唔同，呢個計劃會有埋個傳承效果嘅。你會見到咧，第16年嘅時候總額約摸有160萬左右啦。即係咩意思啊？我會剩低大概90萬左右俾我嘅仔仔女女。咁佢哋咧就可以，我會再生時我又有筆錢可以使啦。佢哋我又有錢剩翻俾佢哋啦。好啦，咁樣阿師弟仔佢經過做咗呢4樣嘢之後，佢就可以達成佢15000蚊一個月嘅收入。咁樣我哋會覺得，我哋問翻佢：喂，你對15000蚊你滿唔滿意啊？15000蚊一個月你滿唔滿意？如果俾著你哋，你哋滿唔滿意？唔滿意啊？係啦，唔滿意啦。但係咧，阿師弟仔咧，佢就比較內斂。係啦，我其實我心足㗎啦，我都覺得幾好啊，係咪先？有大學生咁嘅收入喎。但係佢即係佢話咧，佢有大學生咁嘅收入，同時之間佢自己本身住緊層樓㗎嘛，佢都由頭到尾都冇諗過點樣可以喺住緊層樓嘅時候，佢又可以幫佢產生到現金流出嚟，幫佢變現出嚟，可以俾錢去使翻。同時之間佢亦都冇諗過佢啲錢係可以留俾人，因為佢一路嘅概念都係淨係覺得佢啲錢一係就留俾後人，一係就自己使㗎啦。但係而家佢經過4式之後，佢做到嘅就係兩全其美，兩樣嘢都做到。咁所以佢就覺得好開心。好，咁我哋睇翻陳師弟嘅例子啦。如果佢一次過話，退休事業都幾好喎，我全部都做晒啦，諗住第1式啱啱講過前面400萬嘅有得做樓宇安老按揭，即係9520蚊一個月啦。做埋第2招保單逆按，攞一張人壽額100萬嘅保單，咁即係1749蚊一個月。佢本身咪話有100萬嘅資產左右嘅，咁佢就話啦：你2個計劃都幾好喎，可唔可以2個都揀晒咧？嗱，當然冇問題啦。師弟仔佢點做啊？佢將40萬做政府年金，就可以攞到2320蚊一個月。再40萬，我又想留翻啲俾小朋友喎。其實佢就揀埋我哋個遞進式派息計劃啦，就1700蚊一個月。咁咧其實師弟仲話，咁仲有20萬就梗係放喺銀行做不時之需啦。我哋話，咁其實咁樣加埋做晒4招咧，你會見到每個月收入係15317蚊嘅。咁我哋諗下跳一跳，20年之後，師弟仔到底攞咗幾多錢咧？透過退休四保。嗱，第一個安老按揭85歲，即係20年之後啦。其實佢喺度攞嘅錢咧，已經攞200幾萬㗎啦。政府年金攞咗55萬6，保單逆按攞咗41萬9，派息計劃攞咗39萬3，係啦。咁你會見到咧，保單逆按同埋派息計劃咧係可以做到遺產傳承嘅。咁我哋一齊睇
佢啦。當初師弟仔做咗退休社保，佢每個月收緊15000，即係一年收緊18.3萬。咁如果你20年之後，其實佢攞錢咧就已經攞咗365萬嘅啦。好，師兄仲記唔記得徒弟仔師弟仔一開頭佢資產幾多錢啊？一開頭有啲乜嘢？有冇人可以答到我先？佢咧第一樣嘢係乜嘢？佢有層樓啊嘛，層樓值幾多錢㗎？400萬，層樓有400萬，佢用咗嚟做呢個樓宇認可，好啦，然後佢就會產生咗個收入咯。咁咧師弟仔本身資產咧就係100萬嘅收入，100萬嘅資產啊。咁你會見到咧，倘若當初師弟仔冇做退休社保啦，我哋話就諗住，我去做銀行定期得啦，將20萬擺銀行，剩低80萬我擺定期入邊，可能3個月咁樣續一次。咁我假設師弟仔啦，真係每次都做到3厘半啊，我哋話，咁咧其實佢每年嘅被動收入就28000蚊嘅啫。咁20年後咧就大概56萬左右。咁你會見到咧，做咗同冇做，其實個收入咧自己係使多咗300幾蚊嘅。如果做咗退休社保嘅話，咁同埋咧佢仔女咧都係攞多咗40萬嘅。子兄，咁你又覺得師弟仔對呢個情況滿唔滿意咧？好啊，咁我哋睇翻師弟仔而家嘅處境啦。師弟仔頭先攞緊15000啊嘛，咁頭先佢同我講話，喂，佢滿意喎，佢開心喎，係咪先？咁佢滿意佢滿意佢開心，咁我梗係戥佢高興啦。咁咧我就咧同阿大師姐講，喂，阿陳師弟咧，佢話好高興喎。阿師姐咧就當頭棒喝，就話你點解咁唔為陳師弟着想咧？因為其實15000蚊根本唔係我哋嘅目標，其實我哋可以攞到更多嘅嘢。我俾阿大師姐咧當頭棒喝完之後咧，我就慚愧，因為其實原來我哋一路都仲有個秘密武器，我哋未拎出嚟。咁然後咧，我就將阿陳師弟叫佢直接揾阿大師姐。大師姐，究竟阿陳師弟佢做咗啲乜嘢？係啦，大家好，我係 Fiona， 姓李嘅，係啦。咁我而家咧嚟緊咧講嘅嘢咧就唔係嗰4招啦，係其他嘢啦。頭先嗰4招大家都袋咗落袋㗎啦，應該都知點用㗎啦。咁嚟緊咧講嘅嘢咧就係點樣攞呢一個秘笈，係啦，長者生活津貼啊，係啦。咁每個月咧有4250蚊，大家想唔想攞啊？有冇人攞緊？有 OK 啦，有冇人攞緊？係啦。咁正常都想攞啦，因為咧邊啲人可以攞到就係合乎呢啲資格，就係夠65歲啦，係香港居民啦，喺香港住緊嘅香港居民啦，你哋已經可以攞㗎啦。不過嚟緊講嘅嘢咧，你哋都要留心少少，因為咧佢唔容易攞㗎。頭先嗰4招好容易做啦，但係嚟緊呢一個咧係唔容易攞到嘅。係啦，我諗在座你都要留心啲，即係諗下點樣先攞到啦？點解咧？因為佢仲有其他啲條件咧，你哋要留意翻嘅。咁頭先講咗啦，要合乎65歲啦，係香港嘅居民啦，冇攞緊任何嘅政府資助同津貼啦。咁同埋佢會有入息同資產審查嘅，係啦，有個限制嘅。係啦，咁啊首先咧佢分2批啦，咁有單身人士啦，或者兩公婆夫婦形式咧去申請嘅。咁如果單身人士嘅話咧，你每個月咧唔可以超過10770蚊，咁你嘅總資產唔可以超過406000。咁如果兩公婆嘅話咧，你哋每個月嘅總收入咧唔可以超過16440蚊，咁總共嘅資產唔可以超過616000嘅。係啦，咁我諗做咗咁多年嘢，係嘛？大家都會儲錢㗎嘛，咁點會唔過咧？係咪？咁但係又唔想唔攞喎，因為你哋都交咗好多年稅㗎嘛。咁所以如果合乎資格，我都想攞啦，係咪？好啦，咁下一步啦，咁點樣去計你嘅入息咧？邊啲為之係你嘅入息要包括落去咧？就係如果可能超過65歲，你哋仲做緊嘢有糧出嘅嗰啲係會計落去嘅。如果有退休金啦，或者係可能公務員啲長俸咧，都會計嘅。係啦，咁如果你哋有其他嘢收下租咧，亦都會計算啦。同埋如果有人買咗啲年金計劃，有個固定嘅年金收入咧，嗰啲都會計埋嘅喎。咁邊啲唔計咧？就係仔女俾你嘅家用，或者可能親朋戚友俾錢你使嗰啲唔計，或者係做咗安老按揭計劃，
保單逆按計劃，啱先嗰4式嘅其中2式嘅做咗嘅唔計。咁啊，頭先我哋都不斷講緊阿師弟啊陳生，咁佢有做嗰4式喎。咁頭先佢本身出緊25000蚊，咁係咪超過咗個入息啊？係啦，超過咗啦。咁但係因為佢做咗安老按揭同埋保單逆按，所以呢2樣派出嚟嘅息咧，派出嚟嘅錢咧就唔計落去佢嘅入息啦。係啦，咁呢份表格係咩嚟嘅咧？就係申請長者生活津貼嗰份表格嚟嘅。係啦，咁呢個咧甲部分嘅咧就要你申報咧每個月嘅入息，咁啊可以睇清楚，佢係唔包括仔女、親朋戚友俾錢你使，或者係做咗啱先嗰幾式嘅嗰啲收入都唔會計落去，唔需要申報嘅。好啦，咁啊到資產啦，另一個部分啦，咁邊啲會計咧？就係自己有買地啦，唔係自己住嘅樓啦。如果你啊銀行有好多流動現金啊，做定期啦，嗰啲都計嘅。有做開投資啊，買下股票啊、基金啊，嗰啲都會計啦。有的士牌、小巴牌、一啲車輛嘅營業牌照啊、金條、金幣咧，呢啲都會計㗎，係啦。咁邊啲唔計咧？就係自己住緊嘅物業啦，係啦。如果已經準備咗一早買咗嘅啲骨灰龕位唔計嘅。咁同埋咧買咗嘅保險計劃裏邊嘅現金價值咧都唔計嘅，係啦。咁啊，我諗在座自己一定有好多嘢都做咗㗎啦，譬如買咗保險啊，有好多已經準備咗嘅。咁其實好容易咧都會爆㗎，係啦，你嗰個入息同資產都會爆嘅。咁我哋睇一睇啦，呢個咧就係嗰個長者生活津貼嘅申請表格嚟嘅。咁亦都睇到咧，冇一欄咧係保險㗎喎。亦都冇話骨灰龕位或者自住嘅物業咧係需要申報嘅。不過有一樣嘢要留意啦，第4點，乜嘢叫累算退休權益咧？大家係咪都有供緊強積金？都有啦。強積金咧，唔好以為唔攞唔計喎，原來係計㗎喎，就係呢個叫累算退休權益啦。所以自己如果有強積金，可能有轉過工嘅，你哋一路都唔知自己總共嘅強積金有幾多錢咧？可以揾我哋幫下手咧，幫你揾翻以前啲強積金嗰啲嘅帳戶啦，幫你綜合翻，咁你先知自己有幾多錢喺入邊嘅。係啦，咁呢個我哋都可以幫到手。如果你哋之後有需要嘅，可以稍後揾翻我哋。大師姐，唔好意思啊，係阻咗你啊，因為咧我突然之間啱啱收到個電話，就係師弟打嚟，師弟打電話嚟頭先慌晒，好慌張。佢話咧，佢頭先咧啱啱咧就諗住抄啲文件出嚟做保單逆按啊，林宇話行咗4式啦，然後就目標係申請長生津，點知佢發現有個藍罐曲奇餅，佢哋一打開見到佢200萬人入邊，佢就問佢老婆，原來咧佢老婆咧收埋私己錢，就係收埋咗200幾萬。咁佢就好慌張打返嚟，喂！我而家點算啊？係咪我乜嘢都申請唔到啦？攞4000蚊係咪泡湯啊？已經申請唔到啦。咁而家可以點算啊？而家可以點算啊？嗱，首先咧，佢如果2公婆啊，因為頭先阿師弟陳生再加埋陳太，咪2公婆一齊去申請長者生活津貼嘅。咁佢哋嗰個嘅入息同埋資產限制咧，唔可以超過61.6萬嘅。咁而家無啦個藍罐曲奇罐有200萬喎 cash 喎，咁佢變咗突咗咧84萬出嚟，係啦，咁呢84萬咧就要諗計仔啦。咁啊，我俾大家諗下啦，譬如如果你自己咁樣多咗84萬，你會擺翻喺個藍罐曲奇罐入邊啦，即係收喺床下底啊，自己先知嘅，定還是啊俾阿仔女睇住啊？定還是覺得頭先嗰4式都好啱使喎，我會做嗰4式嘅，你哋會點揀啊？有冇啲咩諗法啊？親屬咯。俾親屬啦，係會選擇俾親屬啦。如果俾親屬咧，我有啲少少嘅提議俾你。好啦，錢呢140萬啦。其實你俾親屬嘅話，哦好，其實到我百年歸老嗰陣時，其實我呢一筆錢我都係諗住俾我親屬。哦，可能係細佬妹啊，或者係啲仔女啊，我都係諗住俾佢。咁但係有一個問題出現咗，呢個問題就係現時嘅社會同以前唔同咗，婚姻關係變得更加脆弱。當你將呢一筆金錢俾咗小朋友嘅時候，如果佢嘅婚姻狀況出現任何問題，
你嘅錢就會成為你前新抱嘅錢，同唔同意啊？咁所以呢個係咪最好嘅辦法？我唔認為。所以我哋會有一個其他嘅方案可以提供俾你，你可以諗多啲。係啦，咁如果咧我估啦，在座應該首先唔會揀擺喺藍罐曲奇罐啦，係嘛？咁唔安全，擺咁多錢喺屋企係嘛？咁第二就係俾蟲蛀咗啲錢，冇晒，仲死，係啦，大鑊啦。咁同埋咧就係、你啲錢擺喺藍罐曲奇罐，仲衰過擺銀行，因為你會蝕咗個通脹嘅，係啦，貶值嘅，係啦。咁所以我諗正常你哋都唔會揀擺藍罐曲奇㗎。咁頭先咧啱先Dennis 都有講。俾仔女又會唔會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咧？又未必係會一個好好嘅選擇嘅，因為時代唔同咗啦，而家係啦。咁好啦，咁講翻阿陳師奶先。咁佢最後咧呢140萬佢點樣做咧？就係、佢最後做咗直接買一張人壽單，係啦，一筆過做嘅。咁佢即時一筆過做咧，咁張單就會即刻生效㗎啦。咁佢可以係而家65歲，咁買到幾多嘅人壽額咧？就係、買到254萬嘅人壽額，然之後再將呢254萬人壽額咧，呢個人壽單即刻按咗俾呢個香港年金機構，即刻做個保單按揭。咁佢可以派到幾多咧？佢派終身係3256蚊，係啦，3256蚊。頭先我講咗啦，如果做保單逆按咧，佢派出嚟嘅錢計唔計落去你入息㗎？唔計㗎，係啊，唔計㗎。咁所以咧，阿陳師奶攞幾多咧？佢攞咗3256，再加個長者生活津貼4250啊，咁差唔多8000蚊一個月喎。咁唔好唔記得佢仲有佢老公咧，佢老公頭先本身做4息攞緊15000蚊，咁但係佢頭先有2個招息佢已經做咗派緊嘅糧又唔計㗎嘛，咁所以佢又攞到4250蚊，咁所以佢兩公婆加埋係攞到27000幾啊。